Canon 嘅 PG745同埋 Canon 嘅 CL746改造 refill 盒開孔嘅示範。咁而家個墨盒新款都有少少分別㗎，不過同811差不多嘅啫，照改。咁我哋喺面點解要搣起個膠紙？因為佢如果夾硬開咗孔之後，封住咗嘅話，滿寫嘅話，去咗第二個位就整污糟咗。咁佢啱啱呢度有兩條間，掂一掂佢就見到嘅。喺下低嗰條間度打橫界一界，就係起咗下邊呢啲橛就得㗎啦。咁樣見到兩個氣孔，我哋唔好喺兩個氣孔度開，喺氣孔下低度開，咁啊會方便你加密咯。咁又破壞唔到原有嘅氣孔入去嘅墨壓。咁而家我照開孔喺呢個位打直係啊，呢個位、呢個位同埋呢個位開。咁我擺喺台面度開啊。10零下應該會穿㗎。近少少望一望呢個，因為頭一下難壓落去，喺台面轉咧就方便啲嘅。咁我揸咗手卸咗道力咧，冇咁用唔到咁大力。咁咪兩個窿，最後上面嗰個，咁你又喺垂直咁樣向上，大約喺6字嗰度開咯，個6字嗰個位度，隔離度開咯。因為嗰個氣孔咧，大約喺邊個位？大約喺個7字個位。咁我喺佢隔離度開，咁冇問題㗎啦。咁啊開晒3個窿啦，呢度披咗少少嘅膠上嚟，咪整走佢咯。響第一下轉咗落去嗰下，一轉就穿咗嗰下，你咪見到篤咗落去嘅話，掂到嚿面咪污糟咗。咁我咪第一個先知道係藍色啦。不過而家都試一試，講俾你聽咩色打咩色啦。嗱，好容易嘅啫，試下邊入邊係棉嚟嘅，吉入去棉嚟嘅啫。呢個黃色啦，跟住呢個頭先試呢個吉落去穿咗已經見到藍色，呢個應該係紅色嚟㗎啦。咁吉落去嚿面度。睇唔清楚，再吉多啲。紅色啊，紅色、黃色，呢個就藍色啦，少不免費事再吉落去啦。不過係咁依揩啦。藍色嚟嘅。咁我哋加翻膠質落去。咁都係照加嘅啫，用啲膠質咁樣。離得太遠，咁樣最好喺台邊度做嘅，應該係不過近啲易睇少少啫。依個位，不過依個膠質咧，吉落去一次嘅啫，做一次之後嘅話咧，就用支針嚟吉穿，用呢個窿仔吉落去嚟加墨水。咁你哋依首次就麻煩少少咯。呢個藍色。呢個黃色，咁我陣間紅色我擺喺個台面度先做啊，因為隻手扶唔到手。跟住
到個紅色啦，紅色我喺台面度做咯，因為紅色啱啱個手位爭唔到。咁樣頂一頂佢，靚仔少少嘅啫。咁啊，呢個全新盒嚟㗎，改造 refill 呢個彩色 CL746，即係改個黑色。黑色而家佢都改良咗㗎啦，都係咁矮，好似810咁樣。但係佢呢個唔係加大版，所以佢用咗 cut 細咗空間，就少咗大約依度到啦，到依度到。咁界開嚟就見到㗎啦。喺第二條線度界，唔好第一條線，因為有個氣孔喺第二條線，第一條線同第二條線嘅中間。咁開咗個氣孔就開咗呢個位，目的就係想，如果加多咗夾咗出嚟嘅話，你都起碼你見到唔好漏啊！個氣孔就喺呢度嘅個氣孔，你喺度附近加好難加嘅，佢個沉咗落去大約1cm 度，咁大約呢度到。咁舊棉就喺下低嘅，咁我哋喺上邊呢個位度開孔，咁啊其實係避啲位置嘅啫，呢個位，我都係近啲嚟開。穿咗佢啦，即係舊棉大約喺大約1cm 度，所以你咁鬆咧就鬆1cm，而家咁樣先到舊棉度嘅，咁樣先到舊棉度，所以嗱呢個窿就開咗呢個位啦。咁篤落去俾你睇下，去到舊棉度係幾深啊？嗱，而家有頂嘅，而家去到舊棉啦，大約咁深度舊棉，黑色嘅，咁見到個黑色位。黑色啲墨水喺入邊，呢度大約係咁深度。嗰個棉就如果而家嘅話都係大約都係600-700秒墨水度一加，咁樣去到呢個位置咯個棉。咁我哋塞翻個膠質落去。咁啊，我哋一套工具60蚊，咁有齊晒開孔啊、膠質啊同埋針筒㗎啦。咁之後啲墨水嘅話，通常4支有平有貴咯，平嘅幾十蚊4支，即係11-12蚊嘅一支嘅100秒，至到去最貴嘅成40幾蚊一支嘅100秒都有嘅，係睇質素而定咯。咁我擺喺台面度撳入去啊，易撳啲，唔好撞到呢個嘴，咪會整爛個嘴咁，好麻煩啦。咁啊壞咗一個盒。如果你可以嘅話咧，咪有膠兜嘅，你擺個膠兜度先塞落去，你咪唔會驚撞翻個嘴咯。完成咗，加埋呢個黑色啦，咁樣兩個墨盒745同埋746改造 refill 墨盒個開孔方法，黑、紅、黃、藍就咁樣啫。多謝晒。